喺度。呢份 form 點樣用呢？好簡單嘅啫。你 expense 嗰度呢，你只要打翻你每間公司每個月嘅數入去，咁 payout 咁樣啦。咁譬如我呢度見到 Tradify，但係你要留意咯。如果你想做一個統計，你要加個等號咁樣咯，或者你自己 update 都得嘅。O 唔 OK？咁點樣用呢？跟住，呢個，譬如 Tradify 咁樣啦。假設我賺咗 100K 嘅今個月。OK，你見我打完入去之後咧，打完入去個格式錯咗，整一整先。90K 啦，當我 Tradify 賺咗90。咁咧，你喺 expense 同埋 payout 改完嗰兩個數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度就會 update 咗啦。其實 OK，你格式嗰啲自己改翻啦，我依家懶得改。咁你見到佢就會 update 咗喺個 payout 嗰度啦。咁你見到 P&L 呢度咧，你都見到 Tradify 係 update 咗個 payout 嘅，咁就可以好容易咁樣睇到每間公司自己賺幾多錢啊 ，total 賺幾多錢咁樣。咁2026呢度咧，呢個 expense total 咧有分兩種嘅。首先你係打橫咁樣計一個月用咗幾多 expense 啊，咁跟住就係打直咁樣計一個 prop firm 用咗幾多 expense。譬如我 Tradify 咁樣，我下個月我又係用5500嘅。咁你見到嚟到呢個表之後，佢就會 upload 咗係 total Tradify 用咗11000咁樣啦，咁就好清楚啦。咁你話呢個表都係好複雜嘅，唔緊要，你可以再去翻 P&L graph 嗰度睇嘅。咁呢個就清晰好多啦，真係。但係呢個就係 prop firm 咁計咯，就唔係月份咁計咯。月份咁計，你一定要睇翻呢個表。咁右手邊呢個呢，就係顯示翻你月份嘅 revenue。咁 revenue 呢，都係 payout 減翻 expense 嘅啫，亦都即係話呢個163565減呢個27864，咁就會得出呢個數啦。OK，咁個 Excel 大概係咁樣用啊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去我 Discord 嗰度揾翻嗰條 link，咁你撳檔案建立副本，跟住 copy 翻去自己個 Google Drive 嗰度，咁啊可以用呢個 template 噶啦。OK。